Hello，大家好，我係希。之前同大家講過美國國債就被稱為世界上最安全嘅投資。其實除咗美國，好多其他嘅國家，包括英國、澳洲同埋唔同嘅歐洲國家等等佢哋嘅政府都係會發行自己嘅國家債券嘅。尤其係英國國債而家嘅利息已經接近甚至係超過4.5%。今日就會詳細同大家講下英國國債可以點樣投資，同埋會唔會有啲乜嘢風險啦。首先就講下英國國債嘅種類，咁同其他國家嘅國債一樣，都係按年期去劃分嘅。最短可以係1個月、3個月等等，短中期嘅就有1年、2年、3年，最長嘅債券10年、20年甚至50年都有嘅。應該選擇啲乜嘢年期嘅債券呢？一般嚟講，債券嘅利息同埋預期嘅通脹係有關嘅。越長時間嘅債券回報嘅風險就會比較高。因為唔能夠確定經過咁長時間之後，通脹係會高定係低。而家收到4厘幾利息嘅債券，係咪可以跑贏未來咁多年嘅通脹都係未知嘅。而且因為環球仲係處於緊呢個加息嘅週期，英國嘅央行近期仍然係維持住多次加息，所以而家短期債券嘅孳息率係會比長期債券為高。如果而家要去投資英國國債，比較彈性嘅做法就係選擇一啲中短期嘅國債，例如1年到3年左右啦。好似呢度見到咁樣，而家1年期英國國債嘅孳息率已經係去到4.9% 噶啦，係5年以嚟嘅新高。睇長一啲嘅時間嘅話更加係去到2008年以嚟，即係15年以嚟嘅新高啊。跟住就要講下要點樣去買呢個英國國債啦。今日我就會用呢一個 Satchel 嘅平台嚟同大家做示範嘅。可能有啲朋友都係第一次聽 Satchel 呢個證券行，咁我就簡單介紹一下。Satchel Bank 嘅總部係位於丹麥，喺全球15個國家同埋地區持有唔同嘅證券牌照。Satchel 喺香港都係屬於持牌嘅證券行。交易方面，Satchel 支援189個貨幣對嘅外匯交易，當中有 Dollar Yen， 即係美元對日元，同埋英鎊對美元等等可以兌換，亦都可以投資全球50個交易所嘅股票、債券、基金等等，多達7萬種唔同嘅投資產品。英國國債就係其中之一啦。香港嘅用戶可以選擇開立 Satchel 嘅香港版戶口，或者屬於離岸嘅國際戶口。離岸戶口嘅資金係會存放喺丹麥，亦都會有丹麥10萬歐元嘅存款保證。詳細嘅開戶方法可以睇翻我之前嘅呢一條影片，咁我都會將開戶嗰條 link 擺翻喺文字欄上面嘅。有興趣就可以自己 click 入去睇下啦。咁買英國國債嘅第一步就係打開 Satchel 嘅交易平台 Satchel Trader Go。咁要搜尋英國嘅債券首先就可以選擇翻呢一度產品債券。如果一開始嘅時候你喺呢度揾唔到債券嘅選擇，代表可能你未開通呢個交易債券嘅權限。咁就可以撳翻右上角嘅呢一個人仔平台設定交易產品，就可以啟用翻呢一度債券。雖然佢就會叫你去答一啲問題嘅，但基本上就算未通過測試選擇跳過呢啲問題，咁一般嘅債券都係可以買得到，並且係即時生效嘅。之後你就可以撳呢一度喺篩選程式中搜尋，睇翻左手邊呢一個篩選器，咁佢就會有好多條件可以幫助我哋去搜尋嘅。首先就係國家啦，咁就可以輸入翻英國，然後發行機構嘅類型，咁呢度就揀翻政府。發行嘅年期，咁我就會睇1至3年啦。結果就係揾到大概有11張係符合呢個要求嘅債券啦。開大嚟睇下先。咁呢度就顯示咗個到期日啦。呢個中期收益率就係顯示咗個利息。如果有啲資料係冇顯示出嚟嘅，就可以撳翻個表右上角嘅呢3個點點管理欄位，就可以拉翻一啲自己想要嘅資料出嚟噶啦。尤其係呢一個中期收益率，即係個 yield 啦。例如呢一張2024年4月到期嘅英國國債，咁想知道佢更多嘅資料就可以撳一撳呢個圓圈 I 字嘅呢個圖案，睇翻產品，咁就可以睇到呢一張債券最低交易嘅金額就係1英鎊，每半年就會派息1次嘅。決定咗購買之後就可以撳翻上面嘅呢一個交易，可以選擇市價或者自己去定翻一個限價嘅。買嘅數量唔大，例如100英鎊咁都係可以有交易嘅。但要注意呢一個交易費啊！如果你買嘅數量只係100嘅話，咁呢一張債券喺市場嘅價值就係96.8磅。
但個交易費咧已經要69英鎊啦。因為 Satchel 嘅交易費咧係階段式同埋固定嘅，所以即使加大買嘅數量咧去到3萬啊，即係價值28,500英鎊，等於超過27萬港紙，個手續費咧都仍然係69鎊嘅啫。如果計起上嚟咧，呢個情況嘅手續費嘅比例咧只係佔0.25% 啫。所以咁樣買英國國債，買嘅數目越多，金額越大咧，個成本咧就會相對低啲。咁大家咧就可以跟翻自己個人嘅能力去決定咧買幾多啦。數目同埋價錢都 OK 之後咧，就撳翻呢一個建立訂單。咁之後咧呢個交易咧就會出現喺你的訂單呢個位，到價嘅時候咧就會幫你自動買入噶啦。稅務方面，買英國國債賺到嘅錢咧係唔需要俾資產增值稅嘅。不過從債券之中賺到嘅利益咧，仍然係會計入咧個人嘅收入啦，可能咧就會照計入英國嘅個人入息稅噶啦。如果係身處喺英國嘅，就可以用呢個 ISA 戶口嚟投資啦。英國政府咧容許居民用 ISA 戶口嚟投資，而收益咧係完全免稅嘅。不過咧金額就會有上限，例如22年到23年嘅稅務年度 ，ISA 戶口嘅免稅上限咧就係2萬英鎊。另外咧當然要講下風險方面啦。債券本身咧雖然係屬於極低風險嘅投資，但咧就唔代表係一定唔會蝕錢嘅。風險咧可以係來自幾方面嘅。第一係匯率嘅風險，英國國債咧係用英鎊去計價同埋交易啦，所以如果你唔係身處喺英國，平時使嘅錢咧又唔係英鎊，要將英鎊咧兌翻你本身用開嘅貨幣，例如港元咁樣。咁如果英鎊對港元下跌，咁就可能咧會係賺息但係蝕咗匯價，而且英鎊近年嘅波幅咧都係好大，所以唔係喺英國生活嘅咧就要考慮埋英鎊嘅升值能力啊。至於我個人對英鎊嘅睇法咧，基本上而家咧都係樂觀嘅。咁有機會咧都會遲啲再拍片同大家講多啲啦。第二個可能嘅風險咧就係嚟自英國政府，國債本身咧就係由英國政府去發行嘅。如果市場對英國政府嘅還款能力有質疑，咁就可能導致咧債價大跌。好似冇幾耐之前，上年22年9月尾10月嘅時候，英國前首相卓慧思推出減稅方案。市場認為咧個方案咧係增加咗英國嘅財政負擔，好多機構投資者咧大手拋售國債。後嚟咧英國政府咧要出手買入咧國債，穩定個價格，危機咧先至稍為解除。所以咧即使國債咧正常嚟講揸到到期日就一定可以攞翻個本金同埋利息啦，但係咧中間咧都可能會有債價嘅波動嘅。亦都要睇咧市場對英國政府同埋英國經濟嘅穩定性係有幾大嘅信心噶啦。仲有一點咧就係要留意英國政府嘅加息計劃。如果加息持續，即係下個月國債嘅孳息率咧又會更加之高。要考慮幾時買入呢個國債係一個比較好嘅時機咧，就要留意英國嘅通脹率同埋嗰個加息嘅情況。不過今次嘅影片咧已經係比較長啦。有關呢一方面詳細嘅睇法咧，可能就要留待下次嘅影片咧先再同大家分享啦。最後，即使未諗到要點樣投資，其實咧啲錢擺喺 Satchel 符合一定嘅金額咧，都係可以收到咧利息嘅。仲要咧冇鎖定年期咧，係會逐日計息，咁就更加之靈活同埋彈性啦。而唔同嘅貨幣咧嘅利息咧都係有唔同，例如美金啦，放多過10,700幾美金，咁咧即係大概83,000幾蚊港紙咧。咁樣先至會有利息嘅。如果係英鎊嘅白金級同埋 VIP 嘅賬戶咧，都會有分別2.17% 同埋3.17% 嘅利息。但白金同 VIP 賬戶嘅存款門檻咧，最少咧就要150萬港紙起跳啦。好啦，咁今日影片咧就嚟到呢一度啦。有興趣了解或者開翻個 Satchel 嘅戶口咧，亦都可以撳入去我文字欄嘅嗰條 link。以後有機會咧，仍然會同大家講多啲咧關於英鎊啦，同埋英國嘅投資產品嘅。中意我影片咧，記得 like、subscribe、share。未訂閱我嘅朋友咧，都希望大家快啲訂閱我嘅 channel 啦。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